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聽 Jackie 電台啦。咁今次電台呢就會有嘢睇嘅，因為會介紹一本書啊。咁費事讀俾大家聽啦，咁不如俾大家睇埋仲好啦。因為我講嘢唔係幾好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唔好啫。咁呢就會介紹5樣嘢嘅，即係咁樣。咁就其餘嗰啲自己買啦，即係咁樣譬如一樣啦。咁我俾個 example，咁嗰個唔計5樣啦，因為佢印咗喺背脊嗰度。sorry 啊，咁樣睇唔睇到？我睇到，不過讀俾大家聽，我對埋招再讀俾大家聽，可能辛苦啲啦。黑子所有出品你都有，冇理由少咗一本。黑子出品你從來都冇，尤其是呢有理由，算啦睇唔到，有理由買第一本啦。你太多錢啦，唔知點樣使，即係呢個係買10個買黑子百科嘅原因啦。不如咁樣睇啦，睇唔睇到唔知大家。咁樣啦，唯有犧牲本書啊咁樣，喂反光啊大佬。你可以喺朋友聚會中吹噓說自己的喜好是睇黑子百科，而你又冇講大話，即係咩？賺到錢唔係你嘅，用咗錢先係你嘅，都係我們的。你是低能的，而你發現這本書跟你放在，你唔明啊？你想買黃台興，係咪咁讀？黃台興嘅愛情書，咁你啊錯啦！乜呢啲唔係緣分嗎？傻瓜！你終於找到一份可以用自己整蠱別人嘅生日禮物，好，可以咁樣啦。你覺得作者嘅腦袋有問題？不止腦袋，你可憐佢哋3個，即係佢哋3個人可能係作者啦，黑子嘅作者啦。你屋企有張凳嘅凳腳，啱啱好可以攞呢本書嚟落，即係有啲壓下咧可以咁樣夾住。好啦，咁就介紹先，我覺得好笑嘅，亦都係好睇嘅。10個遲到嘅藉口啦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遲到啦。咁就喺32喺度對翻招，成日都唔識自動對照。10個遲到嘅藉口呢度，好，咁開播啦。第幾頁啊？32果龍100搞掂。10個遲到嘅藉口啦。sorry， 好 sorry， 港鐵大爆炸。而家睇翻都好笑，其實我冇放飛機，不過班機 delay。哇！你咁準時啊？你行西隧啊？係咪呢？一早叫你唔好約實㗎啦，冇嘢好講，俾一嚿水你。睇嚟你隻錶壞咗，我早咗嚟㗎，見你未到，咪周圍行下先咯。呢個約會太重要啦，搞到我成日失眠，今朝唔知醒，起來遲到。你做咩咁嬲？我以為我哋係朋友。咁我唔希望大家遲到啦。咁呢度係借 share 俾大家聽或者睇嘅啫。好啦，咁就做咩呢？23啦，校規呢個真係〜呢個雖然冇頭先個咁好笑，我覺得可能我笑慣咗啦已經。好，第一個睇唔睇到？淨係睇到第3個啫。咁唯有就好似頭先咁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必須穿白恤衫。你知唔知白恤衫洗咗2-3次就黃㗎啦？唔可以抄功課。你嘅意思係唔可以 copy and paste？ 好啦。唉，又要對焦。真係煩！小學小息完結嘅時候要定型，呢個真嘢。我小學一打鐘呢，就話要叫成班人呢定咗喺度唔可以喐，跟住呢，嗰啲風紀呢，咁我就斷佢啦，話喂咁你又喐，跟住佢又俾風紀喐嘅喎，但我問可唔可以呼吸，即係
唉，係啊，總之係呢個唔可以，總之要定型啦。好，喺冬天嘅時候要穿校褸，即使唔穿都要戴住。咁全係街褸，唔明呢個唔明。校園內唔俾進食香口膠，可唔可以強制口臭嘅老師食啊？或者強制佢哋戴口罩啦？犯校規，須抄校規，打字得唔得？唔可以染髮，咁染黑又得，咁呢個黐線嘅。髮腳唔可以長至頸，即係後面嗰個位啦。劉海唔可以過眉，劉海我唔知啦。積水咧，即係你耳仔隔離嗰堆頭髮咧打直嗰隻咧，咁就叫積水啦。咁唔可以過耳啦，咁冇得唔過耳啦。但係佢又話唔可以唔可以剪光頭啊，嚟標記立異啊，即係呢間學校已經黐線。一切校規嘅最後判算啦，我唔識讀呢個字，未讀過好似判審啊，應該係判審權在學校手上。我成日都唔記得咗呢個字點讀。雖然唔知要遵守校規唔知。好，第二個繼續咗兩個啦，到第三個有咩呢？初夜10條初夜指示啊，就38，唔知道啱唔啱大家啦。38問到你啦，10條初夜指示正，即係俾啲相嗰啲嘢嗰啲搞嘅啫。我想試下睇得早熟多啊！你個衰女學埋叫咩？知唔知啊？呢個英文名唔記得咗，啲衰嘢，但又學唔到，又係呢條友啦，嗰樣呢個唔記得點讀。男生請用雙手解扣吧，對方等了半小時了。我應該可以咁樣睇啦，勉強啦。唉，讀啦，sorry，按一按跌咗個托嗰嚿嘢。所以啊，嘥咗大家人生幾秒鐘。女生請自己解扣吧，多等半小時，男生也解不開。雙方都不要介意一切長短，初夜應該是沒有得比較的。男生應該不斷問女方痛不痛，痛的話一定要出聲啊！黐線，女生即使不痛也要扮痛，只不過太投入了樣衰。記住 AV 是 AV， 有些事是假的。女生請盡量認清男生嘅樣，今晚之後就唔好揾佢啦。以上不要再時攞黑字化科嚟讀，唔記得就算啦。以上嘅指引，咁呢個可以話18加啦咁我覺得一般嘅啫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啦，做咩呢？什麼可以睇？咦？呢個10個別人叫自己發毒誓啊是建議嘅毒質75，對翻招75啦，出嚟啊75。好，跟住一陣間就會睇呢個㗎，比粗口更難。好，唉，又係要咁啦。如果我 XXX， 我就今晚失眠；如果我 XXX， 我就一世講嘢走音。哇，好慘啊！呢個都。如果我 XXX， 我就病到請病假休息。好，如果我 XXX，
我就一日唔準講嘢。哇！呢個都幾慘。如果我唔講 XX 啊，我就食嘢食親飯側邊都有人放屁。如果我就對異性皮膚敏感。哇！呢個仲慘啫。如果我就以後要不斷換女朋友。如果我就逼要同周秀娜結婚。如果我就見唔到阿媽一個月。如果我就以後冇得睇以後都要睇黑字。好，咁到最後一個啦，比初更難嘅説話。呢個唔識讀啊 ！Your English is sticky，唔識讀。I am not going to talk to you anymore. OK， 即係話如果你唔知，你 English 應該好差啦，可以話我嘅呢個。咁我就以後唔同你講嘢。你好臭，對唔到焦衰啊！又移低咗啦。你好臭，我見到你想作嘔，其實你先係我第三者。我再忍唔到啦，你太窮。你又話有減肥，你咁淫蕩，你唔點解你唔去做雞做妓女啦嚇？你講嘢有啲似黑子嗰個阿布，個樣都有啲似。咁即係個黑子阿布咧，就成日俾人取笑啦。咁短，同你一齊好悶，我寧願睇黑子百科。咁呢本書就介紹到咁多先啦。咁中意睇可以買翻本啦，因為呢本書唔會俾學校禁嘅，所以你可以揸住嚟串人啦。係啦，咁遲啲電台都可能會介紹多幾本書或者係嗰啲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睇書，所以可能有得少少嘅啫。可能得呢集或者係咯，得呢集或者更多嘅。咁呢本書係潮流嘢啦，潮流毒品68蚊啫，話唔定你有9折嗰啲商務9折，咁又再平啲啦。咁呢本我喺書展買嘅，咁各大書店都有噶啦。係啊，咁就推介俾大家睇呢本書啦。我有扮好假的肥仔啦。今日我想假，我想推薦大家睇一本書。走音添，係啊，唔扮啦，就睇本書啊。中意啊買，唔中意就聽完就算啦。係啊，咁都噏咗13分鐘啊，幾好。介紹5個13分鐘。係啊，咁介紹呢本書就係咁多啦。咁記住 like 我訂閱同埋 like 我 Facebook 啊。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